你今日扮大學生啊？踩單車？今日嗱整翻對靚鞋。今日同大家睇一套新興小書包海震達卡地亞嘅呢套靚貨。我係科長彭經理，今日同大家睇一套新興小書包卡地亞嘅呢一套靚貨啊！走，我哋一齊睇一睇。喺呢邊門口一入到嚟呢，我哋嘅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廚房呢係開放式嘅，可以見到即係保養得比較新淨，係嘛？咁我哋跟住呢，我哋再睇一睇我哋最關心嘅呢個廳呢，頭先我錄咗下，大概就係3米嘅寬度嘅，長大概就係7.2米咁樣樣。為咗呢個廳呢，都有成14個風左右。咁哇，嗱真係咁走下呢一邊就係我哋嘅陽台啦，係嘛？一啲露台咁上下大小嘅，係嘛？前面嘅樓間距又比較遠啲。嗱，對面就係我哋嘅新興小書包呢一邊啦，呢一邊啊，係嘛？出入比較方便。咁啊，我哋呢跟住呢，我哋睇一睇我哋最關心嘅房間嚟。一入喺呢個陽台，出翻嚟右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衣櫃全部都夠頂嘅，呢啲顏色呢就比較清新少少，光線好好嘅呢一套房啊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光線相當充足。咁我哋再睇一睇我哋而家睇緊嘅係3房1個衞生間嘅呢個嘢。咁我哋一出到嚟呢一邊呢，就見到我哋呢兩隻客房啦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工位啦，工位都保養得好新淨潔利嘅，隨時要整翻成乾濕區分離。咁呢隻房間呢，係嘛？呢個房間擺床都係冇問題嘅，或者可以改用成衣帽間嘅話就比較好，比較舒適啲，係嘛？全部都係綠地玻璃嘅，採光方面冇需要任何擔心。咁我哋再睇埋我哋另外一隻房間啦。另外一隻房間呢，我覺得都係夠晒闊嘅。嗱，呢一邊啲櫃全部都係到晒頂嘅，光線好好嘅。嗱，呢一邊我哋去陽宜居嘅呢一邊呢隻房間啊。咁嗱，大家就見到啦。反正而家見到嘅嘢都係留翻晒喺呢一度噶啦。咁樣好嘅，我哋大家最關心嘅就係呢度啦。咁之前呢就放66嘅，咁樣呢而家呢同業主傾好啦，反正就65，睇啱我哋大家再傾，想睇嘅揾彭經理。